我叫狄海翔，係一個中六學生。我同普通嘅學生幾乎一樣，只係我有一個怪病，就係咁啦。我會突然間喐幾下，作啲聲。個怪病有怪名，叫妥瑞症，係遺傳病嚟，冇得醫嘅。不過你見得多就會慣㗎啦。我絕對唔係神經病。Miss 嘉智啊，咁快？佢叫周建威，我哋小學都係同校嘅，所以我喺6年班發病之前已經識佢嘅。阿健以前並唔係咁㗎。唔知點解咧？佢成日都咁晚瞓，由小學一直瞓到中午。雖然好似好懶散咁，但對於有興趣嘅嘢咧，阿健又會好落力㗎喎。喂，等埋啊！而且喺我俾人蝦嘅時候咧，佢仲唔救過幾次添。中4嘅時候，我喺課外活動第一次學到玩雜技，唔知點解咧，我覺得自己好似一個細路仔咁，發現咗新嘅世界。好奇怪，玩雜技嘅時候，我唔會有怪動作，唔會有怪聲，就好似普通人一樣。自從病發之後，除咗阿健，我冇其他嘅朋友，有時候都會唔開心。不過我自己唔開心啫，如果可以令到其他人開心，都幾好啊！6年嘅中學生活就咁就完結啦，將來唔知會點呢？哇，不中哎，輸了耶！你看，等一下媽媽還帶你去玩其他的呀。玩遊戲是有贏有輸的嘛，是不是啊？嗯，不要這樣嗎？等一下就有得玩了啊！不要不開心啊！哇，你看洋洋，哇，哥哥哎！哇，哥哥碰到的小玩意好厲害，是不是？真棒呀！喂，迪啊，7號機本 jam 冇飛喎，你幫手睇一睇啊！好啊，唔該哥哥，我哋可以玩啦。喂，阿迪 ，Yumi， Hello， Hello， 正唔正啊？正啊！全架車都係美國手做㗎，你知而家全部都台灣做㗎啦，絕版㗎啦。哇，真係去比賽都得喎！係啊，係啊，你睇佢隻拎3條拎線㗎，咁咪輕啲啦，力度都平均啲啦。哇，咁咪好貴啦！係啊，用咗5年嘅利是錢啊，不過都值得嘅，比賽啊嘛，練起上嚟都有信心啲咧。係咧，咁你最近練成點啊？之前某一個禮拜練3日嘅，我諗住嚟緊練5日，咁就過多一排可以抱到自己 PB 就好啦。咁咪好辛苦咯。係咧，出面好似好多人等緊我嘅，不如我哋埋單啦。好，唔該埋單。我食
麥當勞。隱世之士。咩嚟㗎？邊個位？後面。好好笑啊！呢個佢梗係。喂，你落車啦！我同你講嘢啊，僆仔。咩啊？人哋怕咗你啊，坐過第二架啦。我冇試過喎。啊，搭過第二架啦，唔該你啊。我聽過咯，聽過。完啦。佢做乜落車嘅？都未到。吓？唔知喎。其實咧，你個 friend 係咪有啲問題㗎？咪同你講過佢有破水症咯。嚇！我以為皮膚病嚟㗎咋，佢咁奇怪，可能先下身黐機咧。呢條咁嘅僆仔啊，有冇搞錯啊？一上到車成日頭揈揈，立不耐嗌幾句出嚟喎，唔知係咪黐線㗎？即係嚇親啲乘客㗎嘛。轉彎有攞啊！好。頭先嗰個男仔係妥瑞症，唔係精神病啊！精神智力係正常㗎。咩症啊？喂，大佬啊，佢得閒就嗌兩下，又冇人睬佢，點知佢咪黐線㗎？你梗係自言自語冇人睬你咯，咁你咪黐線㗎？點啊？唔聽啊？冇事嘅，咁大個人。姐姐唔該，姐姐。係。狄海翔，係。你啱啱畢業嘅，即係未有經驗啦，未教過班嘅。係啊。咁你今日預備好可以即場表演俾我睇下㗎？係啊，但係我想講我有妥瑞症㗎。學水症？唔係妥瑞症。即係咩啊？即係好似我而家咁。
份 form。都填好啦。我而家即刻去表演俾你睇。嚇？好啊。Yes！ 喂，阿傑，死咗去邊啊你？出嚟啊！我用好搞笑嘅同你講啊！你女朋友咧？散咗啦。吓咁快？幾時散㗎？幾時散有冇分別啊？失戀咁大件事都唔同我講。同你講有咩用啊？你幫到手咩？你淨係拋波叻，仲有啲咩叻㗎？喂，sorry 啊，心情唔好。咁你有病都玩咗集嘅，勁嘅。做咩啊？可憐我啊？唔使咁搞喎。喂，你唔好咁敏感啦，我都唔係咁嘅意思。唔係咁嘅意思係咩意思啊？你同我做 friend 都係覺得有病，乜都找你啫。你唔好屈我啊！你成個禮拜心情差唔腹肌就得啊！我講錯一句嘢啫，就俾你喺度噴。小巴燒話嗰陣時，你有幫我出個聲啊？做兄弟。我咪講咗你落咗車之後，我先知道咯。打人嚟講嘅。